有幾耐冇喺呢個 office 聽到我把聲啊？咁初檔啊，唔係翻嚟想坐 George 個位係嘛？如果我翻嚟嘅話，title 一定唔會係副，係正。其實覺得呢個位咁易坐。歡迎嚟到公開平台嘅新 office。你真心覺得你嘅網媒係你嘅戰場咩？首先，新聞冇分大細，有新聞嘅地方就係戰場。我淨係知道單單文偉心3個字，而家乜都唔係。你將會好後悔我哋曾經有呢一段對話。幾叻都好啦，離開咗品牌就冇價值㗎。Layman 唔係睇我哋唔起啊，係睇我哋唔到啊！我哋希望 SNK 同埋公開平台破天荒兩台聯播。論品牌 ，SNK 係業界龍頭，同質素參差嘅網媒根本就唔係同一個 level。而家全香港所有電子傳媒都一齊聯播緊，即係每一個電視、每一個台、每一個網上直播都係我。歡迎收睇今晚嘅 Prime Time News，我係文慧心。